22度的深圳造了一座全球纬度最低的室内雪场。你要去啦？你喺度做咩啊？又話唔嚟？你人嚟嘅，成日都靚女。又話唔嚟？我哋講翻正經嘢先。嗱，今次評測咧，我就會用4個標準嘅。第一個就係佢嘅雪道設計啦，安唔安全啦，會唔會俾大家各取所需啦。第二個就係效率啦，你真正滑嘅時間有幾多啦，坐纜車嘅時間有幾多啦。第三點就係對新手友唔友好啦。第4點呢，就係佢嘅配套設施夠唔夠啦。好，咁我哋而家講下雪道設計先啦。咁我覺得最大嘅優點呢，今次呢就係將雨雪咧擺咗角落頭嗰度，咁就唔會呢主要滑雪嘅地方呢，因為雨雪而 compromise 咗。哦，溜冰場，但冇冰㗎喎。唔知做乜嘢？唔知搞咩啊呢度。所以呢，成個場呢，大部分嘅空間都係攞嚟整雪道嘅。第二個好大嘅優點呢，係畫咗一個位，幾大嘅一個位呢，係俾雙板嘅新手初學者去練習嘅。咁大家都知道啦，雙板嘅新手呢，發生嘅意外嘅機會係最高嘅，嗱，俗稱魚雷。咁所以呢，有一個位呢，專登係畀佢哋去訓練啦，係真係降低咗好大嘅風險嘅。咁單板嘅練習區當然係有啦。咁就單憑呢幾點呢，5分入邊呢，雪道設計我會俾4分嘅。咁呢啲分流呢，做得唔錯嘅，咁所以呢，相對嘅安全係數呢，都有改善到。咁又講下2條雪道啦，其實都冇乜好講嘅，大家都見到啦，直不甩咁樣落嚟。咁一個就係叫中級道，一個就係高級道啦。然後中級對應嘅呢，就係類似廣容嘅雪套道啦。我會覺得可能比雪套道稍為有幾段係斜少少嘅。然後官方呢係話長460米嘅。咁比廣容咧係多足差唔多50%啦，但係咧佢嘅高級度咧，我滑落去咧感覺其實同中級度咧差唔太多啊。咁官方就話咧最大嘅斜度咧係18度嘅。咁大家都知道咧18度咧喺室外嘅滑雪場咧其實只係綠線嚟嘅啫，或者一啲紅線比較平嘅區域。我自己感覺咧滑落去咧差別唔係太大啦。咁所以我都會講咧，唯一一個缺點就係佢個地形咧係相對冇咁豐富。但係我都理解佢點解會咁做嘅，因為如果你做得太斜咧，會更多人咧去逼去中間度，咁成個空間嘅利用率咧就可能未必夠。特別係深圳呢啲場咧，一定係受歡迎。咁所以我會話呢2條雪道咧，真係主要係 for 單板去練卡啡。咁而家仲係新開啦，我仲係未見到有拍，但係我相信係會有嘅。要整都唔會太難整嘅，因為咧佢嘅中間度咧，中級度咧。真係好闊，真係好闊。咁 overall 嚟講呢，我會俾4分啊，4分。好，咁我哋講下第2部分嘅效率啦。嗱，效率呢就好易計嘅啫。嗱，其實有幾多時間你真係滑雪，另外有幾多時間你真係坐喺個 cable 上邊嘅。咁深圳呢個場呢，佢其實有2條跨嘅。Cable One 呢就屬於慢嘅，Cable Two 呢就係快嘅。嗱，我就做咗個評測嘅。咁我嗰次搭嘅慢 cable 咧係用咗6分10秒咧先上到頂嘅。咁我哋再睇下快嘅 cable 咧用幾耐時間。只需要1分鐘多少少咧，已經上到頂啦。所以效率嚟講咧，真係差天共地。咁我都戴個頭盔先，因為我開始計嘅時候咧，可能已經開始咗幾秒。咁呢個計算方法咧，未必係完全準確，但係你哋都可以俾個概念，你哋知道啦，差別有幾大。但大家都知道啦，其實待機時間最長咧，未必係坐纜車，而係排隊嘅時間。咁排隊咧嘅隨機性咧實在太大啦。咁我就去咗2日嘅。第一日咧就真係要排啦，咁慢車嗰邊咧大概排咗5到6分鐘左右啦，然後快車咧都要排成10分鐘。其實咧最後咧待機嘅時間係差唔多嘅啫。咁國慶日咧，因為票價實在太貴啊，差唔多成1000蚊港紙，嗰日就真係冇乜人，兩邊都唔使排隊嘅。
咁所以咧坐快車嗰邊嘅效率真係好高。呢個就係快嘅速度。哇！好凍啊，好凍啊！所以就睇你哋咧願唔願意用 premium 嘅價錢去買效率啦。咁我自己覺得試一次無妨啊。雖然真係好肉赤。嗱，啱啱都講咗啦，呢度係全世界最大嘅室內滑雪場。咁呢個中級度460米咧，滑落去咧係要用差唔多1分半鐘。嗱，對我嚟講係用1分半鐘啊，有啲人可能更加快。但係我滑完落去係難得喺室內滑雪場有嗰種爽感嘅，就真係好似喺室外滑雪場滑咗一個 session 咁樣。即係通常你喺室內滑雪場滑完到落底咧，你會覺得就咁啦，滑完噶啦，又要去排隊啊！特別係廣容咧，你知啦。咁喺深圳呢度咧，我就真係冇乜呢個感覺嘅。嗱，下邊仲有個摩氈嘅，咁佢嘅速度咧其實同慢嘅 cable 係差唔多一樣嘅，但係佢唔到頂，咁佢就去到中級度嘅一半左右，咁就真係滑得短好多嘅。但係如果人多咧，要排隊嘅話咧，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呢個效率咧真係比較難計分嘅。嗱，如果去 maximum 咧，我覺得係可以俾5分嘅，但係大部分時間我相信都係多人嘅，咁我就俾4分啦。4分就係我最後嘅答案，4分。好，我哋而家講下新手友善度。嗱，啱啱講咗咧，單板同埋雙板咧都有自己一個新手嘅區域，咁已經對於新手嘅友善度咧有好好嘅 foundation 啦。但係我哋睇下啲細節點樣喎。嗱，雙板嘅區咧我就冇去到，但係單板咧佢個摩氈咧係我見過最闊嘅一條，闊到咧你可以攤平躺喺度都冇問題。咁新手單板區咧我都試過啦，其實真係幾長嘅，然後嗰邊嘅雪咧都壓得比較實比較平嘅，都幾適合練推波啊，練落葉飄咁樣。如果你開始可以練下 S turn 咧，想搭個 lift 咧，或呢個中級度咧，如果你單腳唔係好順嘅話咧，要小心啲，因為咧都幾斜下嘅。我估計咧之後咧應該有好多 views 啊，會出現一啲搞笑嘅落 lift 情景啊，同埋咧唔知係工作人員咧經驗不足夠嘅關係定係點咧？落 lift 嗰度咧，佢嘅雪地咧並唔係鋪得好平，咁其實咧係有少少危險性。前面有提到咧，有個摩氈咧係可以上中級度嘅。其實我覺得設計得唔係幾好。其實佢留好少嘅平地俾你去着板，咁好大機會咧你要喺個 slope 上面去着板啦。咁新手咧未必個個都有呢個 awareness， 咁有機會咧可能會導致流板。咁流板咧撞親人咧其實好危險。而我自己亦都親眼見到咧有流板，然後撞到人。咁我覺得改善嘅方法都唔係太難。咁我暫時先俾3.5分先。咁如果將呢啲細節做好呢，咁我就會俾5分。好，我哋最後講下配套。嗱，配套呢就唔止係講 hardware， 咁佢所有嘢都新噶啦 ，locker 都大咗啦，暫時都係乾淨噶啦。但係呢，作為香港人呢，我投訴嘅慾望呢，壓制唔到啦，我要爆啦。嗱，如果錯咗呢，唔該麻煩指正一下。嗱，成個滑雪場呢，我只係見到一個茶几啫。官方呢俗稱呢，呢個雪場係可以容納3000人，而我睇呢個茶几呢，大概可以容納50到60人。嗱，咁大個雪場呢，一個茶几呢，可唔可以容納到咁多人去食飯呢？嗱，咁我都有問職員，大家都知道呢，廣容呢係唔俾出去嘅，入咗去呢就困住咗喺入邊啦。深圳好少少。但係只係俾你出去15分鐘嘅啫，或者係你咁大個場，如果人多呢，我又冇位食飯，我又冇位休息，連 cafe 都冇一間。出去15分鐘，我唔係好知道可以做啲乜嘢。就算我去攞美團啊，你俾人拎外賣入嚟啊，我都冇位食飯噶。即係 vending machine 呢，我都係只係見到2部嘅啫，亦都係因為呢個 policy 咧，我係唔會買全日飛嘅。然後呢一方面呢，真係做得差過上海好多嘅。嗱，上海有 cafe 啦，有餐廳啦。係夠地方俾人唞嘅，咁附近啊單板品牌啊雙板品牌啊都有嘅，雪具店咧都有嘅，餐廳都有嘅，咁仲有好多空位嘅，咁我相信都會陸續入住啊。咁呢方面都係好 typical 嘅嘢啦，即係你張飛咁貴呢，其實我就唔會 expect 滑2個鐘然後出去 shopping，咁你喺外邊整埋米芝蓮都冇用，所以呢，因為呢個 policy 我只會俾2分，冇得再多。有啲咩補充呢？我就覺得咧佢個 quad 咧有少少窄嘅。咁因為我係 goofy 啦，大部分人都係 regular 啦。咁我當同 regular 嘅人坐埋一齊咧，個板咧同佢個板係長期接觸，不特止咧，我個 ankle 咧仲係屈住嘅。咁講真係有少少唔舒服嘅。
But other than that， 我覺得呢個場呢係 promising 嘅，特別係好適合咧一心想練功嘅人，特別係想練 carving 嘅人。又想嚟嘅朋友未嚟嘅話呢，我覺得可以等等先嘅，因為佢而家嘅雪況呢唔係十分理想。我覺得而家係 hard snow， 甚至你形容為 icy snow， 我覺得都唔過分嘅。然後亦都真係有陣味嘅，有少少天拿水嘅味道嘅。咁整呢段片嘅時間呢，有啲講，咁希望呢幫到大家啦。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先，拜拜。